我對年青人嘅接觸咧，其實係少咗嘅。咁但係藉住今次呢個機會咧，喺網絡平台上邊，我認識翻班後生咧，咁我都覺得佢哋即係好有創意啦，同埋好愛玩啦，都好坦誠啊咁樣啦。所以今次個網絡宣傳，我覺得係好成功。即係坦白講，你哋呢度咁多宣傳界嘅人喺度，我好鬼憎你哋嘅。我好憎宣傳，我好憎自己要去做宣傳嘅。曾經有啲電影公司老闆，喂，唔好揾張家輝，點解啊？咁佢咁好咁樣，佢唔中意做宣傳嘅，不如揾第二個啊咁。佢寧願揾過一個中意做宣傳嘅人，都唔想揾一個戲好啲嘅人喎。你睇下，即係，但係其實去到呢個年代都冇得揀啊！個年代係咁啊，個 marketing 係要行先啊！你能夠改寫到你嘅命運，就只有創意。入行嘅呢幾廿年裏面呢，我都係靠住我自己自身嘅創意咁樣走出嚟嘅啫。你話我幸唔幸運？我一定有好多人好幸運過我嘅，你大家都知道咁，但係都係靠自己努力同創意咯，仲要有啲運氣先咁樣。